攞住啲白粥，好攰嘅，割一啖草。可能你細個翻開富貴，可能你細個冇捱過苦，我哋大個捱過苦嘅，嗰啲苦有咩可能唔記得呢？係咪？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呢，嗱4、5點鐘出去，騎住啲白粥啊，割完草，擔去嗰啲賣啊，擔去以前燒磚啊、燒磚燒瓦嗰啲地方擔去賣，賣到10蚊雞、12蚊，你偷笑啦！係啊，我同我媽兩個人就係擔草去賣嘅，因為我老豆以前好少喺屋企㗎，一年到黑冇幾多次喺屋企個，好多工都係我阿嫲同我媽做嘅，真係㗎，我阿嫲同我媽做過，割草、割禾、插田、勾松香，都係我哋女人去做，因為我老豆到處去幫人哋做泥水佬。去做泥水佬，去幫人哋去隔離村、隔離鎮、隔離市，到處去幫人哋做泥水佬。我勾個松香，我80後，80幾年呢，我唔同你講，你以為勾個松香就係70後、60後啊？勾個松香80後都大閪把。以前我哋村係好窮嘅，出咗名窮。真係㗎，我以前，因為我哋嗰條村係好窮嘅，其他外省嘅，我哋除咗廣西嘅靚女肯嫁來羅定，冇其他人肯嫁來羅定，冇。你哋知唔知點解嘛？好多人都住半山腰㗎，我哋住喺山腳下。你住喺山腳下，你偷笑啦，係啊，你偷笑啦。幾多錢一擔？大概係12蚊、11蚊到，11蚊、12蚊。你話幾多錢一擔啊？我同我媽加起身喎，兩個人2擔草啊，我就擔咗少少草嘅啫，我媽就擔得辛苦啊，因為我哋細蚊仔，你擔得幾多啊？我係陪我媽有伴嘅。你哋有冇發覺我哋以前細個啊？阿兒哥，多謝晒啊494，多謝晒你西瓜行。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呢，個月光係好光嘅，唔係話好似而家咁個。我哋呢度冇係山頭啊，我哋呢度係荔枝林養雞啊，荔枝林養雞。我哋以前細個嗰陣時呢，個月光係咪好光啊？用火水燈嗰陣時呢，月光係好光㗎，冇路燈，冇電筒，真係㗎，冇路燈冇電筒個。好光就係好似我哋日頭咁光㗎。勾幾多千斤嘅松香，我點知道勾幾多千斤嘅松香啊？你又真係開玩笑啦，陳豪！我跟住大人去，我點閪知道佢勾幾多千斤松香啊？又冇話入我數，係咪先？以前細個呢，用火水燈，我讀6年級嗰陣時拉咗盞電燈。6年級嗰陣時啊，死咯！羅定漁父係好出名㗎，係啊，係好出名㗎。細個好遲先有電燈㗎，老細。你唔好以為好快有電燈啊！我讀到6年級啦，村嗰度拉咗電燈。你以為啊？讀到初中啊，讀到小學6年級喎。因為以前呢，小學只有5年級，我表姐就讀5年級畢業過，我哋讀6年級畢業。你以為啊？我做漁夫嗰陣時呢，你又問我點解唔養雞？我養雞嗰陣時呢，你又問我點解唔做豆腐，又唔做漁夫。我阿媽做漁夫個，我阿姨又做漁夫個。呢上邊啊，
點個關注啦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手機左上角點個關注啊，關注又冇使錢㗎。